屬羊嘅朋友，請準備好你嘅收納袋，因為2026年你要開始接福啦。今年你同太歲六合，呢一代表乜嘢？代表無論你做乜，背後都好似有一股無形嘅力量喺度推住你。呢個係一個人緣、事業、財運全面爆發嘅一年。如果你過去幾年覺得懷才不遇，2026年就係你翻身嘅最佳時機。想知道邊個月運氣最旺，馬上為你揭曉。正月平穩起步，剛開年運氣就唔錯，職場上有新氣象，建議適合同舊同事或者老客戶聯絡，會帶嚟新嘅合作商機。2月三合貴人月，桃花旺，卯未三合，人緣極佳。單身者容易喺朋友聚會中遇到心儀對象，職場上利於團隊合作。3月財運露頭，有小額偏財進帳，可能係獎金或是係投資收益。4月事半功倍，執行力提升，原本覺得困難嘅計劃，呢個月處理起嚟特別順手。5月六合太歲月，全年最高峰，五味相合，呢個係你全年嘅高光時刻，事業上有機會獲得重大突破，甚至有晉升或成名嘅機會，一定要主動出擊，唔好害羞。6月值月月份，能量集中喺自己身上，自信心爆棚。注意，雖然運勢好，但要防範過於自滿而忽略咗他人嘅感受。7月社交頻繁，應酬增多，人脈網絡進一步擴大，建議適合學習新知識或者考取證照，對未來好有幫助。8月收穫期，前幾個月嘅努力開始轉化為穩定嘅收入。9月刑破之月，小心中伏，呢個係好運年中嘅一個小坑，容易因為說話太直而得罪人。化解呢個月要學會低調裝傻，避免參與任何八卦討論。10月三合合財月，亥卯未三合局，財運再度衝高，適合處理大型投資或係購買資產。11月亥月，注意健康，子未傷害。雖然大運好，但呢個月容易出現小病小痛，建議注意泌尿系統同埋睡眠質素，適量減壓。12月相沖月，平穩收官，注意丑未相沖，年尾容易有突發嘅變動，如搬屋或旅行計劃受阻。化解凡事多預留備案，以靜制動。雖然運氣已經好好，但佩戴豬或兔嘅飾物可以湊成三合局，讓你嘅好運更穩固，不輕易被沖散。2026火旺，屬羊為土，火生土，多穿紅色、紫色、橙色，呢能夠助長你嘅貴人運，讓你走到邊度都受歡迎。今年你嘅關鍵詞係分享，因為你運氣好，多請朋友食飯，多幫助弱小，呢種正向循環會讓你嘅福報喺未來幾年持續增長。屬羊嘅朋友，2026年係你嘅黃金年，請一定要好好把握，唔好浪費每一日。下一集我哋會講生肖屬猴嘅朋友，喺2026呢個驛馬年，佢哋竟然要跑得快好世界。想知道屬猴如何動中生財，記得點讚同埋訂閱我嘅頻道，我哋下集見。